呢啲咁靚咁夢幻嘅 MV 拍攝場景同埋韓劇拍攝場景，大家有冇興趣置身喺其中呢？今日就介紹個特別嘅景點俾大家，等大家可以同歐巴 Only 一齊企喺同一個地方影相拍片啦。今日帶大家嚟一個好特別嘅景點，喺旅遊書上面應該唔會點記載嘅景點，係咪？2017年就冇咗㗎啦。係啊，大家要嚟就盡快啦。이름이 있을까요? 아! 이름이 여기 밖에 있어. 있는데. 괜찮아. 이따가 나갈게. 오, 여기 바로 용마공원이라고. 연마랜드. 龍馬公園 Yes. 係一個喺2017年即將全面荒廢嘅遊樂場。 Yes. 而 바로 여기.呢個好出名。有好多人嚟影相。天主木馬。呢度聽聞有好多 MV 都喺度拍嘅， Yes. 你可以踩歐巴踩過嘅腳毛。有好多好靚嘅景啦、設施啦，而且好有呢個懷舊感。建議大家嚟嘅時候一定要搽蚊怕水，如果唔係會死。上咗嚟呢個荒廢的碰碰車場，可以睇晒成個公園。咁最後都要講下點去噶嘛，係咪？有兩個方法嘅，首先係以最短路程計啦，到去龍馬公園大概1個鐘左右。以首爾站出發為例，乘坐往市廳方向嘅列車，去到回機站呢，就轉乘呢個京義中央線往中浪方向嘅列車啦，搭2個站就到忘憂站噶啦。咁去到忘憂站呢，其實我就建議大家搭的士嘅，因為行過去有少少遠，同埋佢喺啲民居上面呢就難揾少少啦。咁你搭的士呢都係3500 won 至4000 won 左右，咁你同朋友 share 呢，其實係都抵嘅，我覺得。咁你上到車同的士司機講用Maland或者用Makwon，佢都聽得明㗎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啦，就唔使轉車，但係咧反而個路程會長啲嘅，因為你要搭晒大半條嘅京義中央線。咁所以我其實個人會建議大家用第一個方法啦。咁但係都簡單介紹講一講啦。咁就都係喺首爾站出發啦，直接搭京義中央線往新村啊，但係就唔係我哋平時去 shopping 嗰個新村啊，係京義中央線嘅新村啦。方向嘅列車去到忘憂站，咁要搭成17個站嘅，咁都係啦。去到就搭的士。咁大家可能會問翻嚟個程點算啊？因為咧其實上到去龍馬公園之後啦，咁嗰邊就冇的士俾你出翻去嘅，除非咁啱有人上嚟啦。咁咧你大家就可以記一記上嚟嗰陣啲路，咁樣照落翻去，其實都幾易行嘅。不過要行成我諗20-30分鐘左右啦。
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。如果你覺得幫到你，而你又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